大家好啊，又係我華樂坊主啊。咁樣咧，好耐冇同大家講過時事咯喎，一路都係拆箱啊咁樣啊，咁就拆得太密啦都係。但係事實上真係咁多貨嘅。好啦，咁啊講翻嗰個咩啦，講翻啲時事啦。咁我今日想講咧，就講嗰幾單即係狗咬狗同埋狗咬人事件啦咁樣啦。咁咧就喺即係周圍都係啦，網上又好，我哋 YouTube 呢邊又好，咩都好啦。咁咧就好多唔同嘅意見啦，係啦。咁啊有啲就好合理嘅，有啲就好又好冷血嘅嚇，咩都有。咁樣咧就，但係有幾點咧反而點都觸及唔到我諗嘅有其中有一兩點嘅事喎。於是乎咧，咁今次我就會講即係呢個我意見啦，咁樣啦。咁樣咧就先講狗咬狗嗰件事先啦嚇，咁樣啦。咁狗咬狗呢件事咧，咁亦即係嗱呢啲咁嘅事咧，即係人又好狗又好啦，即係受傷或者死亡咧，呢個就一定係壞事嚟㗎啦，唔會係有好事㗎啦，咁樣啦。咁啊好啦，咁講翻嗰單嘢先啦。嗱嗰單嘢咧，即係受害者咧，其實都特別係受害者嗰個朋友啊，即係嗰個話係隻狗嘅契媽嗰個咧。咁其實呢樣嘢我記得好，我覺得係好即係點講啊？令人費解嘅就係咩嘢咧？就係咧嗱，佢自己自認咧就話係純狗師嚟嘅，唔係嗰啲叫咩啊？即係狗嘅訓練師啦咁樣啦，佢自己認㗎嚇咁樣啦。咁你既然係訓練師嘅話，咁你應該好明白狗嘅心理啦。咁你可以咧就去制止隻大狗啦，係嘛？咁啊希望可以有即係就算一線機會都好啦，可以救翻隻細狗啦咁樣啦。咁但係咧冇喎。佢喺度拍片喎，係嘛？拍完之後咧，就走去喊啊，咁樣啦。咁所以呢啲咧就即係但係事後咧嗱，即係嗱呢個你話喊咁樣咧，咁呢個就係人之常情係嘛？咁呢樣嘢我就唔會話有啲咩唔好嘅意見嘅。但係問題就係點樣咧？但係問題就喺佢咧，即係之後啦。之後咧就不停喺度發嗰啲貼啊，嗰啲咁嘅感受嘅情況，我又唔知佢嗰個目的啦，或者係講得難聽啲，即係佢嗰個意圖啊，佢嗰個意圖係乜嘢嘢咧嚇？係咪想話即係為將來呢個嘅索償鋪路啊？定係話想得到網民嘅同情啊？咁咧就即係賺課金啊呢樣嗰樣啲咁嘢啦。嗱呢個我唔敢講，嗱我冇話到係啊嚇。咁但係咧，我呢樣嘢我就好費解咯。咁結果係點樣啊？結果反而咧就係有好似係兩位定係三位啊？就係內地嚟嘅遊客嚟嘅，深圳嚟嘅遊客。反而咧嗰兩個男仔咧就見義勇為啦，就去即係拉住個狗嗰個頸箍啦，咁樣話，咁希望可以盡量即係等佢唔好再攻擊啊，成咁樣啦。嗱，其實佢哋兩個做咧都好危險嘅。咁因為咧嗰隻狗好大嚇，好大，即係咁根本咧對佢嚟，如果喺發惡嘅話咧，其實佢哋兩個都好大件事嘅。因為呢啲咁大嘅口咁大嘅狗咧，佢個口嗰啲咬合力好犀利嘅，咁樣啦。咁所以咧呢個就都幾得人驚嘅。咁同埋咧有樣嘢咧，佢就冇提到嘅，即係而家受害者冇提到嘅，兩位受害者都冇提到嘅。就係咧，即係大家唔知熟唔熟啲狗嘅性格啦，咁樣嗱，嗰啲咁嘅貴婦狗啊、比熊啊呢啲咁嘅細狗仔咧，同埋啲嗰個小臘沙啲咧，嗱呢啲咁嘅細狗咧，反而就最惡㗎喎，同埋最嘈啊嚇！佢哋咧即係見親狗咧，即係尤其是大狗咧，會吠得好犀利嘅，即係去挑戰嘅。咁啦，咁所以咧，你話係咪嗰啲人整個聲咧？咁呢個我就覺得唔係嘅。我覺得咧就係咧，亦都唔會無緣無故走過嚟嘅隻狗。我覺得咧就係因為咧，嗰兩個細狗咧就喺度吠嘅大狗啊。咁而兩隻狗嘅主人咧都係即係放咗狗帶啦，即係放鬆咗冇話有條帶喺度啦咁樣啦。咁變咗咧，咁嗰兩隻狗咪變咗係即係隨時可以俾人咬咯，可以咁講嚇。咁樣咯，咁所以呢一點咧就反而冇乜人提過喎。咁但係如果以我嘅經驗嚟講咧，呢三種頭先我講嗰三種狗咧就係勁嘈嘅，
勁惡嘅，即係佢對啲好惡嘅狗咧，佢哋都唔驚，我都係咁吠嘅，就咁樣嘅喎，係啊。咁但係當然啦，呢種情況就喺街度咧見到嗰啲有狗帶嘅情況啦，咁變咗佢哋係吠完之後咧都冇事嘅。咁通常咧養呢啲咁嘅即係貴婦狗呢類咁樣咧，主人咧都會好寵佢哋嘅，係啦。咁啊所以變咗咧就即係有縱容佢哋，有得佢哋咁做啦，成日都係咁做啦。咁所以就咪引致到呢個悲劇咯咁樣啦。好啦，咁啊跟住講翻嗰隻大狗，即係第一隻嗰個大狗啦。嗱，咁佢呢一隻咧西班牙血統嘅狗咧，咁佢呢隻狗咧其實就係即係嗱，佢唔算係嗰啲叫兇猛嘅狗嘅，即係喺定義嚟講啊，係啦，佢唔係嗰啲禁養狗啊，亦都列唔入係即係好高嘅啲咁嘅兇猛嘅狗類咁樣嘅，譬如你排10大咁樣啦，10大都好似未見唔到佢咁嘅喎，咁樣啦。嗱，咁但係有樣嘢咧，大家亦都係完全忽略到啊。就係所有嘅大狗咧，你諗下啦，佢咁大隻咧，佢哋咧係嗰種咁嘅活動力係好高嘅，係啊，佢哋咧就中意咧就即係可以咧去行街啦，啊最好就可以俾佢跑山啊、跑草原啊呢啲咁樣噶啦，呢個就最理想嘅呢啲嚇。咁佢哋就好中意、好想係咁嘅，因為佢哋有好多充滿能量啊，或者充滿活力啊。咁呢啲能量嘅活力咧就要即係消減啲先得嘅。咁就係做運動啦。咁啊周圍去跑啊成咁樣啦。咁嗱，我哋大家都好熟嗰個呢件意外後續啦，就係嗰個主人咧就話咧。就係咧，佢就成日挖開咗個洞啦，即係鐵絲網圍住挖開咗個洞，咁啊自己跑出去咁樣啦。咁點解無緣無故挖個洞咧？其實好簡單啫嘛。其實一睇就知呢個主人咧係好唔負責任主人嚟嘅。佢應該就冇帶佢周圍去散步啊，剩啲嘢嘅。咁咧就雖然佢個寮屋嗰度咧就有啲空位嘅，有少許嘅類似花園咁嘅東西啦，但係對佢嚟講，對咁大隻狗嚟講係唔夠嘅。啲狗咧一定要係出去行咁樣咧，最好就係跑啦，咁先得嘅。咁你韞喺呢度咁樣咧，就佢一定係唔舒服嘅，係嘛？咁啊主人又成日都唔喺度咁樣咧，係嘛？咁啊變咗就引致到咧，佢咪有啲咁嘅情況咯。咁啊出到去嘅時候咧，咁樣咧就佢係咪真係有心要真係咬嗰隻狗咧？其實呢個暫時嚟講都係個即係冇人知嘅事嚟嘅，因為好多嘢咧，嗰啲受害者咧都係會講笑一啲嘢嘅，好多時都係嘅。你睇東張西望嗰啲嘢咧，任何嘢都係個東張西望。嗰啲咁嘅苦主咧，好多嘢佢唔講出嚟嘅。咁我覺得呢個未講出嚟咧，就可能啲細狗喺度吠咯。係啦，咁啊，無論如何點都好啦，咁呢單嘢已經定咗啦。咁而呢個咁嘅嗰啲狗隻救助團體阿 Ken 咧，咁佢就希望咧就係隻狗唔使死啦咁樣啦。咁呢一點我同意嘅，係啦。咁有啲人咧就話咁啊，咁佢唔死啊，點樣去對得住嗰兩隻死咗嘅冤魂咧咁樣？嗱，咁呢樣我覺得唔可以咁講嘅，因為咧其實佢都係被動嘅。即係佢都係因為咁嘅條件係嘛？佢先至同埋之前又轉過幾手咯主人啦。咁佢啲咁嘅坎坷啊，即係命途多舛呢啲咁嘅嘢咧，都係即係有對隻狗嚟講都係有陰影嘅嚇。咁所以咧變咗嚟講咧，我覺得呢件事咧係完完全全係個主人嘅錯，而並不是隻狗嘅錯。咁所以如果救得到呢隻狗咧，我覺得都係好事嚟嘅。但係最緊要咧救翻隻狗咧，就唔好俾個主人啦。即係唔好俾翻嗰個原主人啦，即係嗰個話住寮屋嗰個咧，即係而家俾人告嗰個咧嚇，我就希望咧就會係個救助組織咧，佢哋養啦，係啦，佢哋訓練同埋佢哋養啦，咁咧就因為呢隻狗我睇佢樣都唔係話兇猛嗰啲，即係唔係話好兇猛啲狗嚟嘅啫咁樣啦，但係佢真係體積好大，佢需要好大嘅運動量啦咁樣啦。好啦，嗱咁呢單嘢咧就可以咧即係簡單咁樣咧，撮要咁樣講咗我意見啦。亦都係講咗我認為係重點啦咁樣啦。咁呢個悲劇已經發生咗，呢個冇得掹㗎啦，呢個已經係即係翻唔到轉頭㗎啦，係嘛？你點講點好啦？咁嗰兩隻狗都唔可以翻生㗎啦，咁樣啦。咁啊，希望兩隻狗咧就即係能夠脫離畜道啦。咁啊，即係下一世就唔好再做畜生啦，咁樣啦。咁都係好慘嘅咁樣啦。好啦，咁跟住講翻嗰個咬人事件啊。嗱，呢件事件咧更加離譜啦。嗱，呢件事件咧就其實咧當日咧即係警方啊同埋傳媒即係星島嘅01嗰啲咁樣咧，佢哋就講話係唐狗啦。咁其實呢個唐狗咧原來係政府嗰邊發出嚟嘅喎，
即係話佢哋嘅定義係唐狗，因為喺嗰個晶片啊嘛咁樣啦。其實咧當大家即係無論 YouTuber 又好，嗰個傳媒又好啦，都覺得係嗰隻係唐狗嘅時候咧，咁其實我已經睇唔係好過眼㗎啦。我已經咧就喺其中有2位 YouTuber 度咧，咁啊留低咗建設性嘅留言啦，即係客氣嘅嚇，就係話咧其實呢2隻唔係唐狗嚟嘅，係呢個比特犬嚟嘅咁樣啦，咁樣啦。咁點解會係咁？嗱當時咧個個都連一啲好點講啊，即係好受人尊敬嘅 YouTuber 咧嚇，佢哋都一路係講係唐狗咁樣啦。點解我咁緊張話要？即係點解我咁熱心話要係講咧咁樣？因為咧其實咧唐狗嘅正式名叫中華田園犬啦。其實中華田園犬咧就係好善良嘅狗嚟嘅嚇，同埋好聰明嘅嚇。咁我自己就好中意唐狗嘅咁啦。咁所以咧覺得咧俾人咁冤枉咧，覺得唔係好抵啦。咁點解我就話官方都未講話佢係呢個鬥牛梗啦，我就會話佢係比特犬咧。嗱，其實比特犬真係鬥牛梗啊嚇，鬥牛梗嘅其中一種嚟嘅咁樣啦。咁咧點解我咁講咧？其實一睇就知㗎啦，睇隻狗嘅樣咯。嗱，佢有2大特徵咧，就肯定佢係同比特狗一樣，比特犬一樣嘅。第一個就係對眼啦。嗱，對眼嘅形狀咧就好典型，就係呢個比特犬啊嘅眼睛嚟嘅。好啦，第二啦就係口啦。個口咧都好大嘅，係啦，咁口好大。咁第三啦，係越講越多，唔係1點2點啊嚇，就係佢呢隻狗咧，其實好即係個肌肉咧係幾發達嘅，係啦，咁樣啦，即係同比特犬一樣嘅。好啦，咁最後一點咧就係嗰個頭型啊，頭型同埋耳仔個樣啊。嗱，佢嘅頭型咧亦都係啦，亦都係唔係一般唐狗嘅頭型，佢係比較上偏圓啲同埋闊一啲嘅。咁呢啲咪比特犬嘅特徵咯，係嘛？所以咧，你話係唐狗咧，我就即係唔使嗰啲專家啦。我亦都唔係專家嚇，我唔係純狗師，唔係我絕對唔係專家。咁我都唔係專家睇得到咯。咁你話如果係嗰啲熟狗嘅人，因為我見到好多人 like 我講呢句嘢嘅，就係咁解啦。因為點解？因為好多識狗嘅人咧都知道。佢哋係並不是唐狗啦咁樣啦，咁呢個亦都係啦，揭示咗另外一樣嘢就咩咧？嗰啲獸醫咧即係亂咁，即係點講啊？即係將個真相冚咗落去咯，咁引致到咧呢啲咁嘅狗咧可以咧理論上呢種狗就唔應該喺香港出現嘅，係嘛？咁即係把關亦都有問題啦。嗱，咁你漁農處亦都係啦，漁農處你咁多所謂嘅專家喺度啦，係嘛？咁呢啲咁嘅專家冇理由一個人都睇唔到嘅喎，係嘛？所以呢樣嘢咧就係啦，同埋亦都係啦，係咪真係個獸醫咧？即係佢講翻個制度問題啦，係咪個獸醫講咗係乜就係乜嘅咧？咁你漁農處又信到係十足嘅咩？自己冇話去檢查一下或者睇下個樣啊，睇張相啊，成咁樣，咁係到然後再即係反問翻個主人，究竟佢係咪真係呢個唐狗咧？咁樣係嘛？其實即係你把關嘅機構咧，其實亦都有完全不可推卸嘅責任啦，咁樣啦。係啦，咁咧同埋咧，我有一樣嘢我覺得好激氣咧，就係咧後期咧，咁呢個漁農處係亦都發咗公告啦，即係話咧嗰隻係即係懷疑係呢個嘅比特犬嘅混種，即係混血嘅比特犬啦咁樣。咁你仲講呢咁到咁嘅時候咧，包括咁嘅謝子文都一樣啦。即係到咁嘅階段咧，仲講啲咩可能係啊、疑似啊呢啲咁嘅字眼咧，真係好乞人憎嘅。呢啲好哽耳嘅，係啦。即係咧呢啲咁嘅官腔咧，係嘛？即係你睇得到呢個官場係點㗎？即係嗰啲人個個咧都係要保護自己嗰啲咁樣咯。係嘛？保護自己驚講錯嘢啊，就咁樣咧，咁樣啦。咁其實都係講隻狗啫，係嘛？即係使唔使咁咁多咩？使唔使問埋律師啊？係嘛？使問埋呢個咩啊？律政司，咁律政司俾啲意見佢先發表咧，使唔需要咁樣咧？係嘛？所以睇到啲即係有啲人啊幾無能咧咁樣啦。好啦，咁啊唔講呢個政治嘢啦嚇，講翻隻狗先嚇。好啦，咁呢隻狗咧，其實佢嘅身世都係可憐嘅，佢1歲幾啫嘛。咁咧就之前啊俾人哋韞喺嗰啲咁嘅車場度啦，咁又俾條鐵鏈鎖住啊，咁樣咧活動又係啦。嗱個問題同頭先嗰隻咁嘅
即係嗰隻大狗咧，即係咬死兩隻細狗嗰個大犬咧，個情況一模一樣嘅。佢即係冇呢個活動能，即係冇個活動空間俾佢嘅。咁樣咧就綁住咗，咁啊食物又唔夠，水又未必有，即係咪亦都係可能唔夠啦。咁樣嘅話，咁惡劣嘅環境咧，你乜嘢狗啊？就算我哋忍啊，都忍唔到啦，係嘛？何況係狗添，係嘛？因為佢有佢哋天生嗰個咁嘅，即係佢哋嘅個即係佢哋嘅性格啊，同埋佢哋嘅嘢噶嘛。咁所以呢個亦都係一個大問題啦，係嘛？咁啊，成日佢哋都好凄涼噶啦，即係咁樣咧，咁最後咧就即係先至救得翻，即係同個主人又講完之後咧，咁啊救得翻呢隻狗咁樣啦。咁不過咧，嗱呢個亦都係引致嗰個新嘅問題啦。咁亦都係咧啱啱好今日咧，就都幾多人討論嘅，就係話啦，你救狗嗰個機構咧，咁啊將隻狗咧，即係將呢一隻咁危險嘅狗咧，放咗去嗰個狗酒店度咧，咁其實呢個咧，亦都係佢哋一個好大嘅失誤嘅咁樣係嘛？你啱啱先執一隻狗翻嚟，你都唔知佢係咩性格咩性，甚至乎咧佢連品種都唔知嘅係嘛？即係如果你即係其實我諗下呢啲咁嘅狗義工咧，佢哋見咁多呢個浪浪咧。咁佢哋冇可能唔識啲狗嘅品種㗎喎，係嘛？唐狗一定唔會係咁嘅樣嘅，純嘅唐狗係咪一定唔會咁嘅樣嘅？咁樣點解睇得出啦？嗱，我唔係專家，我睇得出啦，一眼就望得出係有晒呢啲咁嘅鬥牛梗嘅即係比特犬啦嘅特徵啦咁樣啦。咁點解呢一班成日都見到、成日都救助啲狗嘅、成日見到狗嘅呢個咁嘅義工咧，都睇唔到咧？係嘛？好啦，咁啊睇唔到，咁好啦，咁亦嗱你跟住咧，亦都係啦，咁你自己嗰個場收留唔到嘅咩？咁啊點解又要借用呢個咁嘅狗，即係呢個咁嘅狗酒店嚟咩？嗱，呢個亦都係個大嘅問號嚟㗎。其實我覺得今次造成呢位即係女士嘅死亡咧，我覺得亦正如好多網友都咁講啦。其實呢個咁嘅狗義工咧，即係咁樣將佢託喺嗰度嘅時候咧，其實真係要係一個最大嘅責任㗎嚇。雖然佢唔係有心嚇，佢絕對唔係有心嘅，都係即係都係，我覺得都係本着善心啦。咁但係問題咧就即係佢做呢個行為咧，就即係令到呢個悲劇出現咗咯咁樣啦。咁啦，咁嗱，同埋仲有一樣嘢喎，咁咧就呢個狗場嗰個即係嗱，而家即係受害呢個就係嗰個即係可以話老闆啦嚇，咁佢用嗰個 partner，個 partner 就係馴狗師嚟噶嘛，咁啲馴狗師應該好有經驗㗎，咁佢一望應該知道佢係呢種狗㗎啦，點解佢又唔出聲嘅咧咁樣啊？又唔講咧咁樣嗱，所以有好多呢啲咁嘅，你話係失誤又好，即係無論部門啊、人啊、嗰啲浪浪團體啊，或者係甚至乎佢自己個 partner 啦、馴狗師咁樣啦，咁呢啲咁嘅都冇人睇到嗱，即係一環一環嘅失誤咯，即係唔係一個人嘅，而係好多個因素夾埋一齊，就等於呢個悲劇啦，就係咁樣啦。咁樣嚇，咁樣咧嗱，如果咁講咧，我覺得咧就嗱，佢都話啲隻狗收留咗得9日啫嘛，即係喺呢個場度啊，咁即係話咧佢仲未熟悉個場嗰啲咁嘅即係起居飲食嗰啲嘢啦，咁樣啦，咁再加上啦，佢之前係俾人綁噶嘛，咁而家咧你嚟到呢個場度咧，其實就本來就係有個好大即係豐富嘅環境俾佢跑啊，俾佢成咁樣嘅，但係可能因為咧就係亦都係要運翻個籠，即係亦都係跟平時一樣啦，要運翻落個籠度啦，咁樣啦，咁變咗咧佢我唔即係佢可能會走出嚟食嘢嘅時候咧，食完嘢之後佢咪唔肯入翻個籠度咯，因為佢唔想再受呢個咁嘅即係呢個牢獄咁樣噶嘛，好似咁講係嘛？咁跟住咧，可能嗰位女士咧就趕佢翻入去啦嚇。咁呢個正常嘅嚇，佢冇做錯嘅呢樣嘢。咁但係變咗咧，就引致到呢種咁嘅狗咧，去即係攻擊啦咁樣啦。啊，同埋呢種狗咧攻擊咧，無論攻擊人又好，動物又好啦，佢有個特性嘅，佢哋最中意咧就係咬住個喉嚨嘅。啊嗱，你話如果中華田園犬咧，佢哋呢啲唔識咬，最多係你咬你手腳嘅咋，唔識咁樣特登咬住條頸嘅嚇咁樣咯。咁啊，但係呢啲比特犬咧就最叻嘅啦，就係咬喉嚨嘅。即係嗰啲動物啊，成咁樣咧，咁變咗咪實死咯，係嘛？即係佢全部都係朝朝攞命嘅，同埋呢啲咁嘅鬥牛梗咧，咁即係所謂鬥牛啦，係嘛？即係其實佢哋都好多時咧，我哋做啲咁嘅鬥狗嘅，咁咧佢好犀利嘅呢種狗咧，
佢一受到刺激嘅話咧，咁佢嗰啲腎上腺素咧，即係我哋人都會啦，你憤怒啊、驚恐啊。或者係嗰個情緒上落好突然間好大上大落嘅時候咧，咁我哋都會產生咗啲腎上腺素噶嘛。咁腎上腺素咧就令到啲血管就放開啦，即係擴張咗啦。咁擴張咗咧就啲血咧就流入去我哋最表面嘅肌肉啦。咁啊即係可以我嚟自慰又好，打人又好，即係打人又好，自慰又好，咩都好啦咁樣啦。咁狗呢個狗都係一樣嘅，但係呢個狗仲勁添。之後聽講話咧就係點樣？佢直情咧可以咧完全係唔受呢個嘅，即係唔會痛嘅，係啦。咁咧就總之咧就係咬到即係可以咁講啦，一定咬到你咪死為止嘅，係啦。咁中途就唔會放口嘅，你點樣淋佢，揾啲咩嘢淋佢咧，佢都唔會放到口，揾棍打佢都唔會嘅，因為佢哋好執着呢一樣嘢嘅，即係好頑固。其實可以咁講，佢嘅性格係啦。咁所以咧，我相信就係咁樣咯。所以佢話咬，即係可能啲人睇翻，即係佢睇翻 CCTV 啦，咁就話咬咗1分鐘啦咁樣。嗱，諗下1分鐘咁短嘅時間都係咬得死人喎。咁你可想而知咧，佢係幾緊要啊，係嘛？咁我諗呢隻狗咧都劫數難逃㗎啦。即係首先冇人敢話要救佢，係嘛？同埋你救翻佢係點樣咧？邊個處理咧？係嘛？邊個養佢咧咁樣啦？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咧就同埋已經輿論上嘅問題咯。我相信冇人敢救佢噶啦咁樣。咁我覺得呢隻狗咧真係個命運都凶多吉少噶啦。咁啊結束佢即係又短啦，即係即係歲幾啦嚇，又短又悲慘嘅狗生啦。咁亦都係同一句啦，就希望佢咧就能夠脫離呢個六道輪迴嘅畜生道啦。咁啊去啲好嘅地方啦咁樣啦。咁呢個就係我自己嘅即係祝福啦，可以咁講啦。咁咧就，但係咧就呢件事發生咗咁多悲劇咧，咁我諗大家就都會好唔開心啦，係嘛？同埋好詫異啦，咁樣啦。咁之後又有話狗咬貓嗰啲咁，其實呢啲事件咧，我相信就日日都發生嘅。不過咧就冇人報啫，係嘛？因為係咁嚴重，先至引起人報啫嘛，咁報咗之後啲人就有 attention 啊，成咁樣，跟住咪變咗有多人講啊，成咧咪變咗熱話咯，就係咁樣啦。其實呢啲事咧，我相信就日日都發生緊嘅，只係話咧嗰啲即係濕星嘢唔值得報，冇人報啫。咁而家有新聞價值咯，咪多咗人報咯。而事實上咧，今次呢起碼就係話即係呢個Yoho Mix 嗰邊嗰兩隻狗啦，同埋呢個咬死人呢隻狗呢個大牛梗咧，咁呢兩單嘢就真係大嘢嚟嘅，咁所以咧報咧亦都係正常嘅，咁啊所以咧跟住咧先撩起咗其他啲濕濕碎碎嗰啲咁嘢咯，咁就唔係話呢排啲狗係特別惡，而係話成日都發生嘅，即係話咧未去到嗰個 level 咧就可以我嚟即係可以報咁樣啦，係啦，嗱咁我就意見就講完啦，咁啊希望大家有啲即係有關啲部門啊或者人事啊剩咧就真係檢討一下啦，應該要點樣做咩要點樣做咁樣啦。咁就係啦，咁啊多謝大家收聽啦、收睇啦咁樣啦，咁就麻煩大家咧就先俾個訂閱啦，訂閱我頻道啦，因為我頻道有成10種唔同嘅主題嘅，咁我相信起碼都有1-2種會啱大家睇噶啦咁樣啦，咁啊大家訂閱我頻道啦，咁我有啲咩嘅主題咧，咁咧就喺我個播放清單入邊有噶啦。播放清單分得好清楚噶啦，即係邊一樣就係啲乜嘢咁樣啦，咁就希望大家就多多支持啦嚇，咁麻煩大家咧亦都係啦，咁啊即係留低你嘅留言啦，你嘅睇法啦，咁當然啦係建設性同埋客氣嘅留言啦，咁樣咧就亦都唔好有人身攻擊其他留言嘅網友啦，咁樣啦，咁啊等大家自由發揮啦，咁樣啦，好啦，咁啊多謝大家嚇，好，拜拜。